Hello，我係 Justin，歡迎翻到嚟失眠占卜嘅 podcast。今集同大家分享嘅 topic 呢就比較特別啲，睇個名好似好勁，從易經嘅象數義理嚟去睇塔羅嘅派別。咁話說我即係都好耐一段時間冇更新啦，呢段時間我都有識咗一啲朋友呢，佢哋係研究易經嘅。咁又包括係研究易經嘅占卜或者學術上面嘅研究，咁就理解到咧，原來易經有分象數派同埋義理派呢樣嘢咧。雖然喺即係 social media 上面，好多人會講易經塔羅啊，或者講咩文王卦、易經占卜啊，但我發覺咧，其實比較少人講呢一樣嘢，而當中呢樣嘢咧，同塔羅牌有啲嘅情況咧，我都覺得係類似同埋幾得意咁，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雖然呢個題目聽落好似好冷門、好高深啦，但係其實都唔係，我都會好簡單咁為大家去解說。咁另外補充一樣嘢呢，就係呢一雖然聽落去呢個 topic 未必係啲好爆、好吸引嗰啲，咁但係我自己希望呢一度嘅 podcast 俾嘅內容呢，係一啲我覺得特別啲，可能有冷門少少，或者未必咁多人中意，但係我覺得值得講嘅呢，我都會喺度講嘅。呢度就作為我一個少少嘅分享空間。咁所以我又之後我都唔會特別話要揀啲一定好 popular 或者好多人會有興趣嘅 topic 先去講，我都唔一定嘅。咁好啦，咁我哋開始進入我哋要介紹嗰個內容。咁啱啱提到易經有分咗呢個象數派同埋義理派啦。其實簡單啲嚟講呢，義理派呢就係研究一啲嘅易經嘅道理。咩叫做易經嘅道理呢？即係可能大家會有聽過啲咩天行健、君子自強不息，或者厚德載物，有好多呢啲成語或者啲嘅做人嘅道理啦。都係出自易經嘅。咁而佢好多呢都係由孔子嗰個年代咧開始注釋而去演變出嚟嘅。咁所以你可以理解做佢係着重一啲思想啊、哲學或者做人應該要，譬如中庸之道、要謙虛，諸如此類嘅一啲嘅道理。咁當然啦，我啱先講一啲例子係大家都會明嘅例子啦。咁但係易經有64個卦，咁同埋每個卦咧，你見有啲類似一條條線咁嘅東西啦，啲易經八卦嗰啲，咁嗰啲就叫做爻嘅。咁其實佢哋每一條線咧，處於嗰個位置咧，都有對應一啲嘅字句嘅道理嘅。咁而象數派咧，就係偏向真係占卜用嘅。所謂占卜用嘅就係佢哋未必一定要識得義理嘅嘢，即係未必一定要識得啲人生大道理。咁但係佢就單純咧，就係用嚟占卜睇吉凶。咁喺學術界咧都公認咗，易經本身佢一本占筮嘅書係啦，筮咧係竹花頭下面做巫師嗰個巫，咁就叫做筮啦。咁以前點解個巫術嗰個巫字咧，就係其實喺人群中間接中天地。咁而點解有個竹花頭咧？就係因為以前古代即係孔子嗰個年代，或者再舊啲嗰陣時咧，係用所謂嘅筮草嚟去做占卜，即係你當係有啲人用50支竹籤或者筷子咁樣，咁個數當然係有原因啦。咁但係佢用一啲植物，用一啲籤咁樣嘅東西咧，或者植物一條草嘅東西嚟去開始咁樣嚟去占卜嘅。咁依家普遍市面上你見大家通常講起易經占卜會熬錢仔嗰個咧，就係好典型屬於象數派啦。因為佢哋熬完個錢仔起完個卦出嚟之後咧，係唔需要識嗰啲易經入邊嘅一啲做人嘅道理啊，咩飛龍在天啊，亢龍有悔啊，冇呢啲嘢嘅。佢哋真係單純用每一支爻，即係唔同位置嘅一條線對應嘅變化咧，而同埋按翻佢問卜嘅時候個時辰八字嚟去解嗰個卦，嚟去解答一啲問題或者吉凶嘅。咁另外啲派別，譬如青城易卦咧，
咁佢係按一個就直頭唔用爻，咁就用一個卦，咁就用佢個卦象嚟去代表吉通對方情況，自己情況係點樣，甚至乎簡單啲咧，用8個卦嚟去占卜都得嘅。咁我哋就分別有8個卦入邊有啲係好啲，有啲係低分啲咁樣嚟去處理。好啦，咁講咗幾分鐘，講到呢度，唔知大家有冇奇怪同塔羅牌啲咩關係咧？嗰種咁樣。咁話說塔羅牌其實大家我見因為市面上比較多人係用嚟一啲當係潛意識嘅工具啊、心靈嘅探索啊呢種嘅方法嚟去用塔羅會比較多一啲嘅。而市面上比較寫得深入啲嘅塔羅書，譬如現代嘅 Mary K. Greger 又好，或者可能維特本人佢以前寫落嘅書都好，其實好多都係着重分析嗰個哲學層面、精神層面點樣對應宇宙，或者同可能占星嘅對應煉金術、卡巴拉生命之樹，好多唔同嘅複雜嘅神秘學喺度。而呢樣嘢呢，我係覺得比較接近易經嘅義理派嘅。雖然現代好多人用塔羅牌嚟去占卜，幫人哋去收錢，咁包括我自己都有啦，或者教班啊，或者透過呢樣嘢嚟去做啲簡單嘅預測啊咁樣。咁其實呢套嘅用法呢，並不是維特當初自己發明塔羅牌，佢嗰套塔羅牌出嚟嘅主要用途嘅。翻查翻歷史資料呢，其實佢冇乜錢嘅維特，即係佢雖然發明咗呢副塔羅牌，但係其實冇歷史記錄係佢用佢自己發明嘅唯獨塔羅牌呢去幫人哋占卜賺錢解決問題，其實係冇呢一樣嘢嘅。佢嗰個年代其實比較興用啤牌嚟去占卜，咁呢個係另一個故事啦。啤牌嗰啲我哋之後再講。所以我覺得有趣係依家現代好多人用塔羅牌嚟去占卜揾食，但係其實當年呢，維特係冇呢樣嘢，甚至乎佢都有經歷過財困嘅。晚年嘅時候呢，佢都係靠佢自己第二任嘅妻子嘅財富嚟去接濟佢。咁而佢副塔羅牌好賣呢一樣嘢呢，係佢死咗之後嘅事。所以依家塔羅牌好賣，我諗應該都有啲好多版權稅之類咁樣嘅東西嘅，但係好可惜，維特先生佢就冇享用到呢啲。Even 就算托特塔羅啦，嘅作者 Aleister Crowley，佢都係冇乜記錄用好似都係冇記錄用塔羅牌幫人哋占卜嚟去賺錢。咁佢都有經歷過財困，但係有少少唔同嘅就係佢遇到唔夠錢嘅時候咧，佢會係做魔法嚟去令到啲錢嚟嘅，甚至乎係有記錄佢做完魔法，佢知道啲錢咧一定會嚟嘅時候，佢自己僅餘嗰啲錢咧，佢都照晒埋佢，因為佢知道佢做咗個法術，啲錢咧之後會翻嚟㗎啦。所以我留意到一樣嘢咧，依家普遍大家學塔羅牌咧，係偏向用一個類似易經像義理派嘅思維嚟去學習塔羅牌嘅。咁亦都久而久之，大家對於去真係卜測預測呢樣嘢咧，都發覺我都覺得唔係咁強調。咁而我認識或者我見好多人呢，就算用塔羅牌占得準，或者幫人哋解決到問題，或者真係可以幫人哋探索到佢哋自己個內心個心理狀況呢，都唔一定要識晒成套塔羅牌嗰個卡巴拉啊、占星啊各樣嘢咁 detail。當然識咗，我覺得係會有幫助，你有多啲材料。但係你識唔識運用，或者太多材料嘅時候，會唔會令到好 confuse 呢？都係另外一個問題嚟嘅。嗱，咁但係我喺呢度要強調翻一句呢，就係我唔係講話像素派同埋義理派呢係有衝突，即係學一樣就唔學另一樣，唔係嘅。就算喺易經比較近代啲，我自己嘅見解認為覺得有啲係有兩者融合嘅，譬如好似易經塔羅咁樣。佢每一個佢64張牌，每一張牌都俾一張卦啦，咁抽到嚟可能有佢嘅意思，咁但係本身嗰個卦有嘅啲嘅道理，或者佢入邊畫嗰啲圖畫，其實都有呢啲係講故事，或者講一啲嘅人生哲學咁樣。咁而另外再都係近代，但係舊少少就係明治時期有一位叫做一個日本人叫做高島吞象，
咁佢都有佢自己獨特嘅易經占卜嘅方式嘅。咁佢做一個簡化咗嘅方法嚟去得一個方法嚟去抽咗一個64卦，同埋64卦入邊每一個卦入邊其中嘅一個爻辭咧，即係其中一條線嘅意思。咁佢嗰個概率咧，你當係好似384分之一咁樣。咁佢咧都係用嚟占卜去解決問題，去預測係好準嘅。咁但係同時咧，佢自己對於易經嗰個義理，佢嘅理解都好深。咁佢典型就係一個又識義理又識象數嘅一個高手嚟嘅。咁所以 that's why 佢先至可以係歷史上面咁成名，即係佢一個出名占卜叻嘅人，而且佢亦都係揾到錢嘅人。咁而維特同埋 Aleister Crowley， 我自己心目中嘅定義就係佢係一啲義理好叻、道理或者哲學思想學術研究好叻嘅，但係實際占卜應用呢，可能大家現代人嘅塔羅師或者喺江湖上面實操多年嘅，有可能比維特或者 Aleister Crowley 真係實際用嚟預測起上嚟呢，可能會強啲都唔出奇嘅，即係我自己會咁樣猜疑。咁而去到講起關於占卜嗰啲嘅應用啊、象數啊，其實我仲想同大家講一講雷諾曼嘅。咁但係我冇 include 到喺我個題目當中，係因為我個題目我唔想變得太複雜太長，同埋我諗相信比較多朋友仔都一定會知塔羅同埋大概心目中塔羅係做啲乜嘢。咁雷諾曼喺我之前嘅一啲 podcast 都有介紹過，或者我相信有啲如果聽開即係有 follow 開我 IG 嘅都知道，我除咗塔羅之後都有用其他牌啦。咁我 for 一啲新嚟嘅朋友，我都再簡單介紹多次。咁雷諾曼係依家現代嚟講係比較多係指一副牌，係啦，36張嘅占卜牌，佢以一啲敘事同埋指向實際發生嘅事情為主，就多過係話探索內心一啲靈性嘅世界嘅。咁而雷諾曼呢個名咧，其實就最原始呢副牌係用雷諾曼呢個命名，但係雷諾曼其實係拿破崙時代一個法國好著名嘅皇室御用占卜師嘅。咁佢最出名嘅事蹟咧，就係拿破崙嘅老婆仲係一個普通人，或者都係一個上流社會人士啦。咁但係就嗰時已經同拿破崙嘅老婆 Josephine 喺嫁俾拿破崙之前已經同佢講話，你將來會成為皇后噶啦，有一仔一女。咁結果呢，佢係先嫁俾一個男人，生咗一仔一女，然之後同嗰個男人離婚，再嫁俾拿破崙。跟住之後拿破崙呢就成為咗皇帝，咁 Josephine 就順理成章成為皇后啦。咁因為呢個原因呢，所以雷諾曼呢個占卜師佢聲名大噪，成為法國皇室御用嘅占卜師，甚至乎好多嘅唔同政要啊都揾佢嚟去占卜嘅。咁佢就真係擅長預測一啲實際嘅事情，同埋佢基於佢嘅預測嚟去俾一啲建議，例如幾時幾日會有危險啊，你幾耐之前咧就要離開巴黎，咁先可以避過一劫啊。透過呢種嘅方式咧嚟去幫助人哋改變個命運，即係令到幫人哋趨吉避凶嘅。咁佢咧就如果用易經嘅角度嚟去睇咧，用易經嘅派別角度嚟睇咧，咁佢就典型一個嘅象數派嘅人㗎啦。咁佢其中一個出名嘅點就係佢死，佢喺200年前法國拿破崙時期嘅時候咧，佢死咗之後仲留低咗50萬嘅法郎留俾佢嘅外甥嘅。咁佢有冇寫過書？有冇留低嗰啲著作嗰啲咧？佢有寫過書，留低過書嘅。咁但係後尾都俾佢個兒生仔燒晒嘅。係我唔記得兒生仔定係侄仔啦，俾佢燒晒，因為佢虔誠嘅天主教徒。咁但係佢就照納咗啲錢。But anyway，根據翻佢嘅記載咧，佢留低落嚟嗰幾本書咧，都係類似自傳式咁嚟去寫佢自己故事啦，或者寫佢自己有幾犀利啊嗰種咁樣。佢係冇留低過一個學術嘅理論喺度俾大家，係冇嘅。而佢用嘅係咪塔羅牌咧？佢唔好 likely 就唔係用我哋依家嘅塔羅牌嘅，喺從一啲古畫上面睇到咧，佢主要係用啤牌為主嘅。咁當其時嘅法國、德國、歐洲嗰啲地方咧，都係用啤牌占卜比較多一啲嘅。
咁佢有可能有用過 Attila 嘅塔羅牌，最早期第一副以預測為主題嘅塔羅牌。咁但係呢個係有深入啲嘅 topic 嚟嘅，呢個我哋之後將來有機會先再同大家再講。咁所以雷諾曼同埋維特係好明顯係兩個好唔同 style 嘅人物嚟嘅。咁而且確雷諾曼係叫做歷史上面最有名嘅占卜師，同埋佢係最有錢嘅占卜師。所以 that's why 好多人都會覺得雷諾曼係一個好傳奇或者好神奇嘅一個人物。咁講到呢度啦，我諗大家如果對聽到呢度嘅話，我諗相信大家都係對占卜有興趣嘅朋友嚟嘅。咁你都可以問下自己，如果係你呢，你哋會希望自己成為邊一類人，定係想兩樣都要晒呢？咁樣兩樣都要晒唔係唔得嘅，其實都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心機嚟去用，同埋都係真係兩個唔同嘅思維嚟嘅。包括就算喺易經嘅學習當中，都有啲人係好學術類，就會覺得我哋呢啲真係學習宇宙嘅真理，學習做人嘅道理。嗰啲睇吉凶嗰啲係好小兒科嘅嘢嘅啫，咁樣簡單啲嚟講就覺得冇乜深度。咁但係都有啲係象數嘅人就覺得義理嗰啲太麻煩，太多大道理，但係解決唔到實際嘅問題，淨係做學術研究冇乜用，跑唔到江湖咁樣。我都真係有聽過，即係唔同嘅學習易經人士咧，都有真係有咁樣講過嘅。咁但係我覺得其實無論邊一個方向都好啦，咁都係睇翻自己興趣，自己 enjoy 去做邊一樣嘢多啲。同埋其實無論係象數義理，即係話無論你用塔羅牌嚟去探索一啲內心嘅心靈啊、宇宙嘅智慧啊、卡巴拉神秘學嘅一啲對應啊嘅教誨都好，定係你真係用佢嚟知道我老公有冇出軌，我嚟緊嘅幾時有機會轉工，呢啲嘢都好。其實無論邊一個方向都好咧，其實最後都係為咗令到我哋嘅生活變得更加好嘅。而有一句説話咧就叫做學海無涯，所以我覺得大家揀翻自己中意去學或者研究嘅嘢咧就可以噶啦。咁今集分享就到呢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